早晨，哇！我又嚟行山啦，差唔多到目的地啦，爭少少，差唔多4公里斜路，而家仲爭少少，仲行緊，努力㗎，氣來氣喘啊！今日嘅天氣都算好啊，陰天。而家仲係陰天啊，未出太陽啊，藍天白雲。俾大家睇下，行到呢度，睇下後邊，哦，有風啊，嚟到呢度。後邊係一個群山，好多芒草。有風啊，嚟呢度吹到我啲頭髮。行完幾公里斜路，爽晒，精神晒，嗰個眼睇嘢都係清楚啲嘅。所以生命在於運動，運動係好重要。大風嚟到呢個位好大風，超爽啊行嘅。哇！到啦到目的地，呢度有2棵啲桂花，好香啊！而家好多花啊，真係香。4公里行到4公里斜度，夠啦，今日運動量夠啦。落山啦！行咗4公里上山，而家要行返4公里落去。而家落去搵嘢食先，或者買，或者自己煮。睇下今日嘅天氣，都算靚㗎天氣。
企都幾耐下啦，因為就嚟過中國年啊，翻到嚟要執下屋企啊，大掃除啊，成年下嘅。好啊，而家唔講咁多啦，煮飯食啊。今餐呢都係炒飯啊，因為唔知點解咧，成日食煮咗啲飯都唔係點食嘅，留翻好多。雪櫃又有一兜冷飯，所以今晚都係炒飯，臘肉炒飯、臘腸炒飯。材料我都準備好啦，臘腸有啲肥啊，青菜，一兜冷飯。而家起鑊，少少油。呢碟就係我今晚嘅晚餐啦，臘味炒飯。濕濕地啊，啲菜有少少水嘅，有少少濕濕地，非常有味應該。好，開飯啦，好肚餓啊！今朝食咗早餐到而家。好味。啲菜爽啊！啲臘腸咧臘得好好味。拜拜。